人。介紹個轉校生俾大家識，可以入嚟啦。係個點樣嘅人呢？如果係個囂張嘅人，我就好好教訓佢。打攪晒啦！哎呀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佢係多木同學，大家以後要好好相處啊！我係多木，請大家多多指教。我翻嚟啦！心情好好咁喎，發生咗咩事啊？嚟咗個轉校生啊！哈哈，係個可愛嘅女仔嚟咧。係男仔嚟，而且係一啲都唔突出嘅。咁你做咩事咁開心啊？你都知啦，我平均5次測驗就係1次攞0分，但係嗰個新同學大雄你叻過我好多喎，我平均10次測驗就有3次係攞0分噶啦。佢咁講啊！我覺得冇乜大分別喎。大雄，你朋友嚟揾Hello， 多木同學，請入嚟啦！打攪晒啦。我哋約好咗一齊做功課啊！係呀，快快脆脆做完之後去玩啦！我哋對答，你嗰個答案，我哋對答案啦！咁快？哇，你仲未做完啊？你唔好咁樣催人啦，每個人做嘢都有自己嘅節奏噶嘛。你嗰個答案錯喎！乜係啊？咁點得㗎？咁簡單嘅題目你都會做錯嘅，借嚟俾我啦！真相絕對唔會係咁，因為各位你睇下邊個答案啱啊？呢個啱咯。呢份係我做嘅。我哋快啲做下一題啦。好啊！大雄啊，呢度可唔可以教下我啊？邊度啊？呢題咧，應該你一定要靠自己諗先得噶，一味靠人嘅係唔會有進步噶。做成點啊？大雄你做乜嘢啊？我已經好攰啦。唉，不如出去玩啦！但係一半都未做完喎，夜啲至做埋佢咪得啦。嚟啦，笑。幾好喎！咁我哋玩咩好啊？預備，我唔會輸噶。開始。我贏咗啦！咁樣究竟有啲咩咁好玩啊？之後我哋仲有玩遊戲，但係每一次都係我贏噶。難得有咁好嘅人，我要同佢做好朋友啊！你兩個要罰企。你都係呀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啊！不如我哋定個協議啊！協議？以後大家要一齊攞0分，一齊唔記得帶嘢，以後都要好好咁相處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想攞到100分，都唔想唔記得帶嘢。下次再一齊玩啦，拜拜。竟然唔聽我講，真係囂張啊！喂，大雄，去打棒球啦！係好重要嘅比賽啊！輸咗嘅話就要受我30拳啊！我今日唔得閒啊！我哋唔夠人落場啊！係啦，不如叫多木同學代我打啊！你話嗰個轉校生啊？唉，場比轉換角色錄影機，我最近開始記錄咗你做過嘅嘢啊！哇！你嗰個答案錯啊！係我好好人咁教佢做功課嘅時候啊！咁試下將角色調轉啦。點解嘅？你將多木同學變咗我，而我就變咗做小夫？你嗰個答案錯啊！乜係啊？咁點得㗎？咁簡單嘅題目你都會做錯嘅？以同樣嘅角色分配俾你睇多啲啦。我贏咗啦！係啦，不如叫大雄代我打。場比賽會點呢？淨係諗下就笑出嚟啦！夠啦，我唔想睇啊！即刻停啊！擊球手出局，比賽結束。多木同學，你啊，有冇搞錯啊？你搞到我哋輸咗場比賽啦！
我幫手啊！你受我30拳啦！停手啊！啊！做乜嘢啊？係大雄啊！最衰都係我叫你揾多木同學落場，你要交翻人就揾我啦！大雄走咗去邊度咧？大雄，啊大雄，你冇事啊嘛？啊！大雄，你保護咗多木同學啊？真係好對唔住啊，多木同學。好多謝你幫咗我啊！你真係要搬走啊？因為爸爸要去第度做嘢，所以冇辦法咯。係啊。老實講啊，一直以嚟冇一個朋友好似你對我咁好噶，你仲會保護我，等我唔使俾人蝦。我一定唔會忘記你噶。多木同學，再見啦！聽佢咁樣講，我覺得好內疚啊，好想搵個窿鑽入去啊！係啊，我呢個係比喻嚟嘅啫，邊有人會當係真㗎？都冇乜所謂啦。